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想分享嘅就係後院5月份嘅現狀。之前天氣仲係有啲涼，一轉眼啲葉都出晒嚟，綠油油啦。我哋呢幾個月份主要種嘅就係生菜、番茄、莧菜，呢幾樣嘢種起上嚟都比較簡單，同埋唔會嘥好多位。呢一細棵仔呢，就係之前扦插嘅茼蒿，呢個月份佢都好適合種噶。依家都生起嚟啦，跟住落嚟就係一堆嘅番茄。之前呢個係廚餘箱嚟嘅，但係之後佢生咗好多番茄，我哋就將佢分開種，已經有好多棵番茄啦。番茄種起上嚟都係比較簡單，因為我哋嘅地有限，所以我好多棵菜呢都係種喺嗰啲盆入邊，都有好好嘅效果噶。只要適當去施肥，就都可以長到好大嘅。特登整咗個架去放呢啲苗仔。生菜呢個就係生菜啦，我哋都有種嘅。之前仲驚佢喺一個比較淺嘅盆入邊佢送唔生，點不知佢嘅成長速度都好快。之後仲有各種各樣嘅生菜同埋啲菜苗，仲係一個小盆仔入邊，仲未移植嘅。仲有啲小番茄苗，仲未得閒去移植。啱先個角落呢，就有好多小苗，同埋專係俾我去種菜嘅。呢一棵細枸杞終於有花啦，之後過嚟睇睇啲白玫瑰，都好靚啊，好多花。我哋後院太多花啦，所以我哋之後呢會將佢做肥料。再嚟就係無花果啦，呢一棵無花果樹都好大。但係唔知點解今年結果有啲少啊，希望之後有多啲啦。土豆都生起嚟啦，隔籬仲有啲番茄。今個視頻又去到呢度啦，呢個就係我哋5月份嘅後院情況啦。咁我哋下周再見，拜拜。